各位對粵語有興趣嘅朋友好，我係黃富堂，筆名阿堂，係個音樂人嚟嘅。咁我自己講咗70幾年粵語，但係一直都搞唔清楚所謂粵語六聲或者粵語九聲係點樣回事。早排喺 YouTube 度睇到一個視頻咧，對我好有啟發。但係我覺得佢好似仲未曾將呢樣嘢講得好清楚。咁我自己就試一下用音樂嗰個唱名嚟同粵語呢個六聲或者九聲咧相配。結果嗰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咁我而家就將呢啲嘢同各位分享一下請各位睇下，而家我列咗一個表叫做用音樂唱名配粵語六聲。咁仲有3聲係入聲，所以要或者係將佢分成粵語六聲，另外加3個入聲字咧，就會比較完整一啲。咁呢6個字咧，如果用音樂唱名咧，係咪咪發嗦啦西西啦嗦發咪嚟。如果係呢6個音咧，你可以如果用粵語嘅數字嚟就係0 2 5 4 9 3 3 9 4 5 2 0咁。或者如果你係用嗰啲諧音咧，就可以係牛白藍4碗湯，牛白藍4碗湯，咁都好容易記得住嘅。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將人哋嘅成果同埋我自己諗出嚟嗰啲配呢6個音嘅粵語字喺呢度列一啲出嚟。第一個係呢個係人哋嘅是是是是是是咁呢個3個入聲字咧就係色攝舌，所以入聲字咧就係即係個尾係掘裏取嘅，唔可以延長嘅。咁第二組咧係用個人字，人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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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個3個入聲字咧就係一益熱。咁究竟係唔係咧？我就冇乜把握嘅呢樣嘢，因為係咁諗出嚟嘅啫。咁第3組咧就用個文字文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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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文咁其他字都冇問題，就係呢個文字文文文文就係嗰啲即係時間好緊，差啲就會過程嘅嗰啲時間好問係嗰個文字。咁係咪咁寫咧？我都冇乜把握㗎。咁最後一個係圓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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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圓咁呢個3個入聲字咧，粵喐喐。咁前面嗰一行咧，文文文嗰個咧就係乜乜滅。咁而家呢個咧就真係叫做野人獻寶。咁啱唔啱咧就供各位參考希望各位能夠對呢句詞有興趣，多多指正。